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BS 啦。咁今次就空一封由 Owen 張所寄嚟嘅郵件啦。咁就係啦，好耐冇出片啦，因為近排比較忙咯，所以就少啲出片。不過呢幾日會再連續出幾段片㗎啦，係啦。咁就 Owen 張啦，就應該係8月25號寄嚟嘅，係啦。咁就未有封過啦，係啦。呢位黐晒嗰啲膠水未有封過嘅，而家開通。冇嘢 ，OK。咁我哋睇下封信先，信啦，再打開啲卡包，有 call 嘅，咁就信咯。咁就 JBS 我一直支持你，我相信你沒有自製，希望你拍多啲片。呢片好好睇啦，咁就 Owen 張啦，係啦，咁就非常之多謝 Owen 張所寄嚟嘅郵件啦。咁我哋睇下版圖先啦，呢個係嗰啲打碟嗰啲版圖，咁就原版嗰隻嚟㗎，係啊，呢個背面啦，正面就係呢個嘅，就普通版圖啦，係，接翻埋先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卡包，呢度有10粒 call， 12粒 call 啊，2粒就黃珠，係啦。咁就呢度3個自製卡套啦，係啦，烈火傳嚟嘅都係。咁就閃卡包啦，呢個積分卡包嚟嘅，係啦，都係閃卡包啦，白卡包，同埋3包 X 卡包嘅積分卡2包。好，咁我哋開咗白卡包先啦。好，第一包。第二包。第3包。好，到閃卡包啦。咁就呢隻飛馬啦，19代係嘛？哦，13代 sorry。港版啦，頭先嗰張閃卡。第2包閃卡包。機械武者嘅 SD32。咁就軍騎士02代原版嚟喎，係啦，原版嚟嘅。呢個係全閃卡包嚟嘅。咁維基啦，喂，呢個都係原版嚟喎，正喎。原版嘅打負責裝甲，係啦。防守 dep 嗰啲咯，第4包啦應該。呢 M 咯，水霸刀。到仲有2包嘅閃卡包，咁就虛鞋底，係啦。好，最後一包嘅閃卡包啦。甲位呢隻都係 SD32嘅。好，到第一包嘅 X 卡包。好，究極黑蟲，第2包。
暗黑之魔劍嘅港版啦，最後一包嘅 X 卡包啦。呢張閃嘅卓熱之谷，白雅元帥呢個係 Coco 版嗰隻啦，係啦。咁就積分卡，我哋睇下包有幾多張咯。12張嘅，即係240分啊一包。咁呢度我諗隔離嗰包都係240分嘅，係啦。咁480分咯。積分480分啦，咁我哋復翻一次今日中嘅O1張送嚟嘅閃同埋 X 啦，白雅元帥啦，暗黑之魔劍啦，救嘅黑蟲啦，其餘嗰啲就係嗰啲閃卡啦。好，咁就仲有3個自己卡套同埋一個打 Deb 嘅戰台嗰張啦，咁就同埋 Core 12粒嘅。咁就今次非常之多謝 O1張所寄嚟嘅郵件啦，記得訂咗like位片留 Facebook 啦。好，拜拜。